哋而家嚟咗中山影視城，有騎馬，你咪認你咯。啊！呢度係嗰個拍戲嘅影城，即係啲 TVB 咧會喺度拍戲嘅。其實呢度都係啲真實嘅餐廳嘅，係啦，係咪好舊式咧？係仿香港啲拍戲嘅檔，啲40-50年代嗰啲啊。TVB 都好多都喺度拍戲。呢度有啲黑天鵝同埋流水。同心橋，呢度有個樂園，樂園嘅隔離呢，竟然係一個書店。我哋而家嚟到另外一個區，俾啲人拍婚紗相嘅。呢個有個風車，跟住扮自己係英國大教堂。跟住頭先嗰個宋美齡居喺嗰度。有啲歐式嘅感覺，呢個叫童話昆蟲世界，你睇真係有螞蟻上樹，有個菜嚟嘅，好特別啊！你睇呢度有個蟹，同埋青花。啊！呢個街咧，佢有啲古色古香嘅感覺，係咁樣嘅。呢個係衙門嘅戲，其實佢成個影視城唔大咯，但係可以一步一景。